Becca at Cantonese for Parents， 用廣東話傾心事，講情緒。Hello， 我係 Cantonese for Parents 嘅 Becca。我希望而家做緊嘅嘢可以令更加多人知道廣東話都可以要嚟傾心事、講情緒㗎。點解要做呢個呢？廣東話對我嚟講係好重要嘅一部分，因為佢係我同屋企人嘅溝通橋樑，所以我一定要教識我嘅細路仔廣東話㗎。但係當我教咗佢好多唔同嘅詞彙之後，我就發現咗爭緊一啲嘢。當我哋一講到情緒嘅問題，我哋就即刻轉台講翻做英文啦。你哋做過啲咩項目？呢2年呢，我都係專注做我哋嘅故事，一本廣東話、英文、粵文嘅親子互動筆記。希望家長有呢個工具啦，可以同細路仔用多啲廣東話傾心事。入面呢就有好多唔同嘅情緒工具啦，仲有一啲簡單而有意義嘅對話。喺年頭嗰陣呢，我哋就搞咗廣東話細路仔年宵，細路仔主導㗎，佢哋負責設計攤檔啦、賣嘢啦，有超過300人參與，個個都玩得好開心啊！啱啱呢，我哋就有2場嘅廣東話情緒工作坊，嚟緊7月嗰陣啦，仲有一本廣東話、英文、粵文嘅漫畫誕生，佢就係其中一個主角啊！你哋需要咩幫助？我希望多啲人好似我哋咁用廣東話傾心事，開唔開心都可以用廣東話講出嚟㗎。廣東話係可以要嚟講情緒嘅嘢㗎，我哋一齊努力做呢一個改變。支持我哋 Like、Share and Subscribe。